大雪待在家中，前一日就聽講會落一整晚嘅雪，一直落到第二日。聽講啲積雪會高過門口，冚過晒田地同埋十字路口。我哋最好留喺屋企以策安全。我哋同意啊，成條村嘅人都同意。今日我哋都因為大雪留咗喺屋企。我瞓喺床上面，感受住清晨嗰種好似有隔音咁安靜嘅感覺，諗住雪好似一張厚厚嘅毛氈，安穩咁樣披喺大地上面，喺光禿禿嘅樹枝上面，喺我頭上面嘅屋頂，同埋佢可以停留喺任何表面上㗎。我仲未完全起身啊，只係感受住棉被嘅溫暖，放鬆嘅四肢，諗住知道今日係個落雪嘅日子係幾咁好嘅一件事。更加好嘅係前一晚就知道會落大雪啦。我瞓得好冧啊，醒咗嘅時候都唔記得我發過嘅夢，感覺係全新嘅一日。我將腳伸入放咗喺床邊嘅拖鞋，着返一件又長又厚嘅冷衫，行到去窗邊。我慢慢拉開窗簾，享受心入面嗰種帶住期待嘅少少興奮感覺，望向外面被雪覆蓋嘅大地。我長大嘅地方係會落雪㗎，呢種景象我見過不下上千次啊！由我仲係細路仔嘅時候開始，就經歷過一模一樣嘅時刻，即係一場大雪之後嘅早晨，着住睡衣企喺度，將個鼻貼喺好凍嘅玻璃上面。但係每一次我都仲係覺得呢種感覺好驚艷啊！早晨嘅光線好稀疏，喺雪堆上面投射出長長嘅陰影，捕捉住天空上面正要落嚟嘅雪花，展示出堆滿舊農舍四周嘅土地脆弱又完整嘅雪面。我用咗一啲時間，淨係望住啲雪喺度落，雙手環抱住自己去抵抗窗邊嘅寒冷，享受住呢份因為大地之母嘅封鎖而賜畀我嘅禮物，即係我可以全日留喺屋企啊！對於小朋友嚟講，落雪就係代表興奮，
由外面嘅雪地衝返入嚟溫暖嘅廚房，飲杯熱朱古力，然後再衝出去。而對於大人嚟講，落雪就係一種解脫。你被迫放鬆，冇人有理由期待你喺咁樣嘅一日可以做到啲咩事。喺呢個有時衝得太快、太忙碌嘅世界，咁樣嘅喘息都係一帖良藥啊！我前一日已經準備好食物㗎喇，廚房裏面滿滿都係落雪嘅日子嘅必需品。1磅新鮮嘅咖啡豆，一條用嚟整三文治同埋多士嘅麵包，一整袋滿滿嘅英式鬆餅同埋美式馬芬蛋糕，仲有一袋冬天嘅柑同埋西柚。我個雪櫃裏面仲有一大罐新鮮果汁，又有好多綠色嘅蔬菜。儲藏室裏面又有一整排自製嘅番茄同埋酸黃瓜罐頭，一罐罐嘅豆，仲有幾包米，仲有好多餅乾同埋意大利粉添啊！我由廚房嘅窗向外面望，同正喺度落緊嘅雪講：繼續落啦，我有好幾個禮拜嘅食糧啊！我開始煮咖啡，又攞咗一個美式馬芬蛋糕出嚟，撕咗其中一個角，細啖細啖咁樣食。我諗，一不做二不休，就喺個櫃裏面攞咗格仔鬆餅機出嚟。畢竟呢個都係落雪嘅日子嘅樂趣之一啊，就係你會有返啲時間去做一啲你平時唔會做，但係又冇乜理由唔做嘅事喎。我倒咗一杯咖啡，喺架上面攞咗一啲材料，開始混合、攪拌、預熱個鬆餅機。我喺餐台上面為自己擺好咗一個位，放咗我最鍾意嘅缺角碟、一張餐巾紙同埋一支叉。突然間有個記憶閃過我個腦喎，就係阿姨喺我哋細個嗰陣做嘅一件事。佢個櫥櫃裏面有一個好特別嘅碟㗎，上面漆住金色嘅舊式圖案，淨係得碟㗎咋，冇其他搭配嘅餐具。如果你考試考得好，或者過生日，又或者嗰一日你過得好差，需要感受到自己嘅特別或者受到關心嘅時候，佢就會將呢個碟放喺你個座位上面。當你坐低嘅時候，你個身都會挺得比人哋高一啲啊！你仲會感受到佢溫暖嘅手放喺你膊頭上面。嗰晚嘅晚餐都會特別好食㗎。我將啲麵糊倒入預熱咗嘅鬆餅機嘅時候，呢個記憶又令我覺得好溫暖啊！啲麵糊吱吱聲咁響，喺空氣裏面充滿咗鬆餅嘅香味。我就笑啦。無論係美式鬆餅或者格仔鬆餅，總係逃唔過要整3個嘅定律㗎。通常第一個就係冇熟透，第二個就會係燶咗，第三個先會係完美㗎。裝滿咗個碟之後，我就坐低。台上面有杯啱啱煮好嘅咖啡，同埋一細壺溫熱過嘅楓糖漿。我一邊食一邊睇住啲雪喺度落，我又搣咗一個柑，配住咖啡，一嚿一嚿慢慢咁樣食。
我將啲金嘅皮放喺一邊，諗住可能等一陣可以將呢啲皮放入個燉鍋，再加埋肉桂棒、香草同埋丁香，就係咁樣一鍋燉住一日，屋企裏面就會充滿住呢種甜甜嘅味道，空氣都會因為啲蒸汽而變得冇咁乾燥㗎。我洗好咗個碟，整理好咗廚房，由一個窗又行到另外一個窗，又向外面望住啲雪。我前一晚將啲柴火攞咗入嚟，填滿咗壁爐，準備好可以點火。我畫咗一支好長嘅火柴，點咗啲紙嚟引火，望住啲火開始燃燒。我就加咗幾嚿大嘅木頭，跪咗喺壁爐前面一陣，直到我塊面同埋啲手指都暖返。呢個時候，風喺外面吹啊，我望到有一道細細嘅雪龍捲風喺空中出現，跟住又消失咗。或者晏啲我會着多啲衫，踩住雪行一段長路，行過田地同埋樹林，再用一杯熱飲獎勵自己。但係而家我暫時唔想離開呢個舒服嘅地方啊！我諗我會玩下砌圖，放一部舊電影做背景音樂，可能又會睇幾個鐘頭嘅書，又或者浸個熱水浴，浸到啲手指同埋皮膚都巢晒皮為止。但係首先，而家早餐食得好飽啊，身體喺個火爐前面又好溫暖。我瞓喺梳化上面，伸一伸手腳，拉起一條長長嘅毛氈冚住對腳，感覺而家最好嘅主意就係合埋雙眼，聽住木頭燃燒嘅聲音，喺冬日裏面再瞓多一陣。祝你有個好夢。聽完呢個故事裏面因為大雪而被迫放鬆，令我諗起幾年前我哋都有同樣嘅經歷。我仲記得當時好多人發掘到好多嘅才華，喺 IG 上面見到好多人煮嘢食，有啲填顏色，仲有玩樂器添。大家又知唔知呢啲要用雙手配合嘅興趣對大腦有好多好處㗎？雙手配合大腦嘅活動，keep 住個大腦活躍，令佢延遲衰退。佢仲會穩定情緒，因為可以刺激血清素同多巴胺。講到呢度，令我諗起我嘅嫲嫲。大多數嘅嫲嫲都有好多呢啲嘅興趣，佢哋會整麵包、織下冷衫、包下餃子咁。希望大家一齊得閒攞返呢啲興趣出嚟做下，氹下自己開心啦。